劉家良嘅骨灰，劉師傅嘅骨灰俾人偷咗，喺寶福山骨灰龕嘅地方俾人偷咗。其實咧，偷骨灰嘅呢班人係咩人呢？我相信警方都已經掌握到啦。係咪真係冇王法㗎？我知道你同柬埔寨嘅關係，咁所以我就都有同警方分析過。你拉到佢又點呢？你拉到佢，你咪最多告佢偷咗嗰2個骨灰龕咯，係咪幾千蚊？嗱，可以講嘅就話無法無天啊！點可以咁公然嘅咧？日日咁樣話要去掘劉師傅嘅墳，你係想通知我啫，我已經知道啦。你唔好再去搞張國榮啦。翁靜晶，危險人物2.0。多謝大家嚟到危險人物2.0，亦都多謝大家咁耐以嚟對我嘅支持。我都唔知點樣講呢件事俾大家聽，因為除咗我自己之外，我都要考慮同我喺同一個處境入邊嘅人嘅其他人嘅感受，尤其是牽涉得好大。我點樣講好呢？我諗咁樣咧，我話俾你哋聽，最簡單嘅講法就係劉家良嘅骨灰，劉師傅嘅骨灰俾人偷咗，喺寶福山骨灰龕嘅地方俾人偷咗。確實嘅時間應該就係2025年嘅5月到8月中間。我將成件事原原本本咁講俾大家聽，好嗎？我心跳得好快，對唔住啊，等我回一回魂啊！我冇講過俾人聽，今次係第一次講出嚟。好嗱，件事係咁樣嘅。我咧大概喺8月尾嘅時候咧，我收到寶福山嘅電話。咁寶福山嘅職員同我講，佢就話：劉師傅嘅骨灰咧俾人偷咗，你可唔可以同意咧？警察去打開嗰個骨灰嗰塊碑去睇一睇。我第一個反應我就話：呢個電話一定係詐騙嘅。邊個人會去偷骨灰咧？劉師傅嘅骨灰係冇任何貴重嘅陪葬品，冇任何價值嘅，點可能會有人偷劉師傅嘅骨灰咧？我當時我唔喺香港嗰陣時，我就話你一定係遇到詐騙啊咁樣。咁跟住對方嘅職員就話唔係咧，真嘅咧。我話你憑乜嘢認為係真㗎？我話你知唔知呢啲詐騙電話有幾多咧？我想 cut 線嘅其實，但係佢就話唔係真係真嘅。我話好啦，你點解可以知係真咧？你有冇打翻電話去叫呢個警察或者同你聯絡嘅人，叫佢留低個電話俾你？你打翻去有冇去引證到呢個係咪警察嗰個電話咧？佢話我有，係引證咗係警察嚟嘅。我話得啦，你將個電話俾我。咁我就攞咗嗰個警察嘅電話，咁我去揾佢啦。當時我都覺得呢個一定係詐騙嘅。結果打咗電話去之後，開始就覺得呢件事真係好不妙啊！開始講嘅時候，我其實都係抱住呢個警察假嘅 ，OK？ 直到佢問我，佢話劉師傅嗰個骨灰係咪2個長方形嘅盒，大大嘅2個長方形嘅盒，上邊係有佢個名嘅。去到呢個位，我就知道係真㗎啦。點解咧？因為劉師傅嘅骨灰咧並唔係一般嘅一個圓嘅細細嘅一個嘅。圓嘅細細一個咧，多數就係話啲人佢火化咗之後，佢個遺體咧就會變成一啲好碎嘅骨殖。咁香港一貫嘅做法咧，就會再攞呢啲碎碎嘅骨殖咧攞去磨成灰嘅，咁所以個面積就會更加細。咁亦都當然唔係話完全100%嘅份量俾翻晒你嘅，咁所以大概就一包咁樣嘅咯。咁上下一包嘅，普通一包係咁樣，一般人啦嚇。咁所以咧就可以咧就去擺到落一個燉盅咁樣嘅一個罌入邊係夠嘅。但係劉師傅嘅骨灰係特別多嘅，係大概一個蘋果箱咁大，咁所以就分開咗2個骨灰箱去裝。點解會咁多呢？就因為當其時劉師傅嘅火化咧係喺寶蓮寺嗰度有我親手同埋一位出家人咧
係兩個人負責係去火化嘅，用咗檀香木，我有份，我同一個出家人一齊去火化佢嘅。咁直至到佢火化完咗之後咧，佢係需要1至2日嘅時間等到佢嗰啲散熱嘅。跟住然之後咧係我哋去自己執骨嘅。當時執骨嘅咧就有阿媽，亦都有我，係喺嗰啲灰入邊咧係攞手去攣到邊啲係骨咧，就擺落個盒嗰度咁樣。跟住然後就我哋攞咗2個箱去，就直接咁樣落去嘅。咁所以係點樣嘅？有幾多我哋知。當警察話俾我聽，係咪2個盒大嘅盒，長方形嘅有個名咧，我已經知道好大件事。我話你點知咧？佢話咧就係偷骨灰嘅賊提供嘅呢啲相片。咁冇嘢好講啦。咁佢就問我：你願唔願意俾我哋開呢一個碑嚟睇咧？我話當然願意啦。我話如果我哋唔打開嚟睇，我哋永遠都唔會知道究竟係咪真係偷咗啊嘛。8月尾嘅時候啦，當日下午，警察同埋寶福山嘅職員咧就真係去打開嗰塊碑啦。嗰塊碑咧好大塊嘅，你可以想像到15個骨灰位。我係買咗15個骨灰位。劉師傅嗰塊碑有咁大塊，係一塊大理石嘅碑，係好重嘅。佢哋警員啊、寶福山嘅職員啊，佢哋去到現場咧就揾嗰啲專家啦，即係啲武工咧就打咗塊碑，打開咗落嚟，托咗佢落嚟之後就睇到入邊咧抄到亂晒嘅。入邊咧每一個嘅骨灰盒，2個骨灰盒，一個係用一個黃色嘅經布，即係啲陀羅皮經啊，即係佛教嗰啲包住屍體嘅嗰個陀羅皮經包住嘅。另外一塊係紅色，一塊係黃色嘅。嗰2塊嘅經皮咧就俾人哋揸成一團，就呃咗喺其中一個窿嗰度。嗱，你睇到呢個係15個骨灰位啦。咁因為啲箱係比較大啦，中間係打通咗，就擺咗嗰2個箱落去嘅。其他嗰啲咧就係原裝係咁嘅樣啦。咁即係話咧，偷咗嗰2個盒，就塞翻嗰2張經皮落去，然之後你會睇到有本長刊。本長刊咧就係咧劉師傅佢出殯嘅嗰一日咧就印俾大眾攞嚟做紀念嘅，嗰個冇攞走。當時我都有，即係警方問我咧，入邊仲有冇咩貴重嘢？咁我就已經講俾警方聽，入邊咧係有經皮包住嘅2個骨灰啦，咁同埋有個長刊啦，咁仲有咧1封嘅字條嘅。當其時喺呢一個封碑嘅時候咧，咁我係寫咗張字條嘅。呢張字條係唔見咗嘅。字條咧係我咁樣寫嘅，我就話：如果你見到呢一張字條，你必然咧就係盜墓者嚟嘅。呢個墓穴入邊，呢個骨灰位入邊冇錢嘅，冇任何貴重嘅陪葬品，所以我希望你唔好攞走入邊嘅骨灰。我亦都喺呢一個字條嗰度咧係介紹咗劉家良師傅嘅生平。咁當然我都擺咗本長刊喺入邊啦。你係嚟盜墓嘅，你可以攞個長刊睇。咁當然佢冇攞到，佢但係攞走咗我張字條。唔好問我點解我會留低一張咁嘅字條，可能都係一種嘅預感咯。老實講，呢個碑係唔會打開嘅。邊個會去打開個骨灰咧？如果打得開嘅話，呢個人一定係不懷好意，一定係盜墓者。點都好啦，張字條係偷咗嘅。咁當時我都有問警察啦，亦都有問寶福山嘅職員，點解可以咁大塊碑都托到落嚟偷走入邊啲嘢咧？冇留痕跡嘅咩？冇聲嘅咩？冇可能一個人可以咁樣去托到塊咁重嘅碑嘅喎。你一定係超過3個人。第一，塊碑好重，你要經過一個工序攞落嚟。第二，2個咁大嘅骨灰盒，佢嗰個位都喺個山上面比較偏高嘅地方嘅。你攞完嗰2個盒，你要捧住嗰2個盒走嘅喎。你唔可能一個人捧2個，因為好大個噶嘛。咁你起碼有2個人捧走個骨灰嗰個盒。咁我就覺得呢單嘢犯案係3個人或以上。警方都同意我呢個講法。咁至於點解寶福山唔知嘅咧？咁原來咧呢班人咧，佢攞咗你個骨灰嗰個碑落嚟之後咧，佢幫你復原翻。而呢啲碑咧，佢個邊咧就淨係用玻璃膠嚟封嘅啫。咁即係話嗰啲賊係掘晒啲玻璃膠之後，然之後扭甩嗰4粒螺絲，托咗個碑落嚟，佢擺翻晒個上去。佢冇封翻玻璃膠，但係佢亦都係清潔咗現場。即係話第二朝早嚟翻工嘅清潔工人，你唔會見到一地玻璃膠嘅，佢做好晒嘅。更加不幸嘅消息就係，因為做得咁好，唔淨止劉師傅嘅骨灰俾人偷咗，仲有其他人。一路以嚟唔可以講，
係因為唔想引起公眾恐慌，我配合警方唔講，亦都希望喺呢段時間入邊咧，佢哋可以破案。但係咧，綜合咗我嘅分析咧，同埋呢件事一路嘅更新咧，劉師傅嘅骨灰應該係揾唔到㗎啦，包括其他嘅人都係一樣。喺未講落去之前，如果你嘅家人咧都係喺同一個地方，我希望你冷靜，唔好話即刻就要衝去揾。咁都好想同你分享下，我而家究竟係個心情係點樣？我心跳得好快，等一等下，我要停一停先。個心跳得好快，好快，好快。首先我話俾你聽啊，綁匪，我唔會流一滴眼淚嘅。警察問過我㗎喇，我會唔會俾贖金？我話俾你聽，我唔會。贖金，我點解會俾你啊？我俾你唔係更加助長你哋更加去做多啲呢啲事咩？警方都有話㗎，呢件事唔好講出嚟嘅原因就係唔想啲人去仿效，但係已經發生咗唔止一單啦。講出嚟大家提防下，唔好咩？我個心情係點去諗？你冇辦法改變呢個現實嘅話，你唯有改變你自己嘅睇法。劉師傅喺電影上面係一個英雄好漢，拍盡咗英雄好漢合視嘅電影。一個男兒如果係為國家上戰場、為國捐軀，有好多都係冇辦法有嗰條屍體翻返嚟㗎啦。呢個就係現實，所以我唯有係咁樣睇，當作係一個為國家上戰場、捐咗軀嘅人。再而講到佛教，我哋對遺體嘅睇法係點樣？完全可以體現喺顯揚法師嘅身上。顯揚法師係一位大德，佢喺佢臨死嘅時候，佢講：我唔要有任何嘅喪禮，乜嘢都唔要。佢係將佢自己嘅遺體捐咗俾香港大學做大體老師嘅。個遺體係解剖咗1年，用嚟做醫學用途，之後係火化撒灰嘅。咁所以遺體係咪咁重要咧？唔係咯。咁亦都喺呢個時候都講埋啦。到我走咗嘅時候，到我死嘅時候，我唔希望有任何嘅葬禮、喪禮，唔使啦，直接喺醫院出，直接。如果我丈夫，我而家嘅丈夫阿何生，佢願意俾我個遺體捐贈去做醫學用途，佢話咗唔肯噶啦嚇。咁如果唔肯嘅話，我都係會火化撒灰，去滋養萬物，擺喺花園嗰度就係咁樣，唔需要有人嚟拜啦。同樣嘅道理，我都係自己勸自己，話俾自己聽。我啲細佬哥都移咗民去晒外國㗎啦。劉師傅嘅骨灰擺喺度，無形間大家都係有一個拜祭嘅責任，而你又唔可以盡孝，經常去拜祭，甚至乎好似春秋二祭一定都會去嘅阿何麥阿媽，佢嘅徒弟都老啦，隻腳都唔係點行得啦。佢有一日都唔會再去，佢會變成一個孤墳。與其係咁樣嘅，我哋大家嘅人生都已經掀開咗新嘅一頁。不如就等呢一件事，藉此就告一段落，係咁樣諗咯。你仲可以點樣諗啊？咁點解會發生啲咁嘅事咧？我嘅人生入邊有啲乜嘢係唔同咗，會發生啲咁嘅事咧？我諗就係舊年嘅3月，我講咗洞宏法師食肉嘅事，生命就發生咗翻天覆地嘅改變。一路都受到好多嘅勸喻，譬如話俾我聽，洞宏法師呢單嘢，你可唔可以唔好報導？因為呢度牽涉好大嘅金錢利益。我係搞彎咗一個好大好大嘅計劃，甚至乎有上市公司喎，哇！上市公司喎，上市公司主席去到澳門揾我，叫我去見阿蔡大姐，約蔡大姐出嚟食飯。福建幫嘅蔡大姐，即係我哋大家都明白係邊個啦。我話唔好啦，我既然都已經講咗啦，我亦都唔認同呢個法師。我講都講咗啦，我唔可能嘅。尤其是我知道呢個法師佢手上邊係有好多老人家啲遺囑嚇，如果死咗之後將啲財產係捐贈俾佢嘅。咁我覺得呢啲捐贈者都應該有權力知道
多一個考慮，你係咪仍然都希望捐俾佢？所以我係唔肯，點都唔肯。亦都當然你哋知道永麗園個楊太啦，佢亦都係用咗差唔多成好多個月嘅時間，先頭就好好地同我講嘅，就話叫我咧就去同阿余麗莎食飯啊，又話佢同蔡大姐好熟啊，即係想話大家坐埋一齊食飯，我唔肯。後來演變到咧就話俾我聽，呢個余麗莎咧唔係善男信女嚟㗎，如果你唔肯去搞掂呢件事嘅話咧，佢就會寫書抹黑你，去國安局報你話你係美國間諜。跟住仲話咧開個記者招待會，咁咧就嚟爆我嘅黑幕咁樣。呢個記者招待會其實大家都好熟口熟面咯。最近余麗莎咪開咗一個所謂嘅記者招待會喺廣州噶嘛，就夾硬都要話咧張國榮原來生咗個仔，仲有孫添嘅，仲要話咧張國榮咧嘅伴侶唐先生係一個點壞嘅人。佢開咗個記者招待會嘅，有大陸嘅記者去嘅。不過啲人冇報導佢講嘅嘢啫嘛，因為全部都係假嘅。好啦，同樣呢個用記者招待會恐嚇我，要我就範嘅。嗱，我哋可以俾你睇一睇，呢個就係嗰個 cap 圖，就係話俾我聽，如果你唔肯去見面，你唔肯去和解嘅話咧，呢個記者招待會咧，呢個新聞發佈稿我都寫好晒㗎啦，咁樣我唔理佢啦，你中意點就點啊。跟住落嚟佢又話揾翻我喎，楊太就話。我 cancel 咗啦，你自己聽下啦。喺記者會就取消啦，因為入邊佢太多嘢要講啊。咁我覺得唔係幾好啊。同埋個地嗰度關我咩事啫？我又唔清楚佢來龍去脈。總之煩啦，我就唔想出席啦。咁所以已經取消咗咧。咁其實我有好大部分原因咧，我因為我取消㗎。呢個余麗莎咧，你不如真係揾個機會咧。就你同佢傾一傾啦，因為佢個人咧講嘢咧，佢真係咧大放大名咁樣，同埋佢有啲嘢做咧，我覺得我有必要即係，點講咧？我唔知點同你講，總之我話俾你聽咧，佢有殺傷力嘅。余麗莎時講嘢咧，我都未必撳到佢啊，未必撳到啲人講嘢，佢唔知點解掌握你好多嘢啊！我費鬼事，佢陣講啲嘢出嚟，你以為我講一套做一套啊！真係有冤無路訴。總之你要信我啦。佢話我 cancel 咗啦，我幫咗你㗎啦，我盡咗最大嘅努力去制止呢個人啊，咁樣，即係呢班人神鬼，神又係佢，鬼又係佢。到最撈尾嘅時候咧，我都已經同佢講，你做嘅所有嘢，呢個都係恐嚇我嘅喎。因為你香港呢個叫做恐嚇咧，唔單止就係話一個金錢上嘅嘢嚟嘅。如果你係用一啲咁嘅威逼去逼使人哋咧，本來應該做嘅嘢唔做，又或者佢本來唔使做嘅嘢一定要做，呢個就係叫做恐嚇㗎咯喎。於是我當然係 block 咗佢啦。block 咗之後就更加發生更昇華嘅嘢啦，當然係嘛？咁你會見到就係佢哋呢班人就係鋪天蓋地咁樣喺一啲嘅網台嗰度咧，就係買咗一啲嘅特輯，係10集咁樣嘅，就全部都係嚟攻擊我嘅。咁主要攻擊嘅嘢都係講翻以前林律師喺我住嘅地方墮樓死咗嘅事。咁亦都間唔時就攞翻我以前拍電影嘅時候咧，有啲比較性感啲嘅劇照出嚟，就或者係啲封面相宣傳嘅封面相就攞出嚟就威脅我。咁喺出呢啲嘢之前，當然啦，亦都係經過唔同嘅渠道咧，就喺 Facebook 嗰度就話我有你呢啲相咁樣。咁我嘅故事都係非常之透明㗎啦。老實講，如果大家接受我嘅就接受我，唔接受我嘅你就唔接受我咯。你咁樣去恐嚇我、嚇我都係冇用嘅喎。喺我今日做呢一個帶之前，我嘅維基係俾人瘋狂咁去修改嘅。喺呢幾日，點解會咁樣咧？咁唔單止係咁樣，咁仲有好多嘢發生咗喎。嗱，簡單嚟講，自從劉師傅嘅骨灰我知道被盜之後咧，呢一個余麗莎啦，佢係一個罪犯嚟嘅。佢曾經係因為詐騙啊、開空頭支票咧，係坐監咧就8個月嘅。咁亦都當然仲有林沈好多嘢啦，即係一啲嘅法庭上面被告啦、破產啦，佢而家都仲係一個破產人士啦。咁我明白你需要錢，但係君子好財取之有道。咁喺我接到呢個骨灰被盜竊咗之後咧，咁就余麗莎咧就通過佢個網台
就不斷咁樣咧就講以下嘅嘢。所以我話俾你聽咁知，我一定拔無邊絲，將你個趙小瑜攞出嚟講，你同邊一個家族洗黑錢，等住嚟。仲有拔無邊絲，你逐啲嚟，你用坦機同我零成本，我又零成本嚟同你打。點解？唔係點解？我已經聲明咗，同你雍正正講咗噶，我有言在先噶，我都講咗我會拔無邊絲嘅，我背靠祖國，我拔無邊絲。你依家你點同阿 Leslie 交代？點同阿 Danny 仔交代？你點同阿林建英交代？你點同阿陳寶蓮交代？你嗰個毒后未死噶？真係火都扯埋啊！我捉讓你哋班嘢，你逼我啦，係你逼我噶咋？因為而家一個拔無邊絲，係啊，有啲嘢太離譜啊！你個老男人，我就將你個老男人先掘出嚟，因神共憤啊！一個二個都走唔甩，叉超都難炒啊！你依家你個雍正正又好，老男人好，我話明㗎，老男人拔無邊絲，等住10月9號驚天大新聞，睇啊你啊，睇你雍正正同你嗰隻咁嘅劉家良，我話明㗎，我之前我已經講咗幾個月前，我都講咗㗎啦，拔無邊絲，到我啊，雍正正。咁叻，我逐啲嚟啊！我都話我拔無邊絲，我講到明噶啦，我講到明噶啦，雍坦幾，我再講俾你聽一次，我拔無邊絲噶。再搞小動作，但係嗱，黎生姐你咁嘅做法咧，嗱我唔係反對你。你阿媽，你我亦都反對唔到啊！我講冇人阻到我從細我都飲勝噶。阿坦幾，依家唔代表威物嘅意見，我一定拔無邊絲，睇住你。我講咗㗎，你嗰次你唔信我啫嘛。我要刮你阿劉家良，我唔瞓。我刮你阿媽趙小瑜嗰份。你阿媽同幾多人洗黑錢啊？嚟啊！你雍正正，你害咗好多人㗎啦。我都話明㗎，我拔無邊絲㗎。咁你見到咧呢啲日子，係不斷咁樣講。先頭咧就係話咧要去掘我媽媽嘅墳。喺我媽媽今年2月過身之後咧，佢哋不斷都係講一啲説話嚟喺你個傷口上面撒鹽，不斷咁樣就講你阿媽係抵死嘅。我要掘你阿媽出嚟鞭屍。當一切嘅嘢加強咗保安之後，就發生咗劉師傅呢一樣嘢啦。劉師傅嘅骨灰嘅附近嘅 CCTV 係俾人破壞咗嘅，咁而好近佢個骨灰擺放嘅位置嘅一幅嘅鐵絲網咧，亦都係剪爛咗嘅。咁相信咧，賊人喺嗰個地方走嘅。咁而喺呢一段時間入邊，當然佢係不斷咁樣提醒我啦，就話骨灰係偷骨灰嘅事啦。咁我冇反應喎。咁你見到冇反應之後咧，咁佢入邊呢一段，我諗你都可能留意下。黎生姐，你咁嘅做法咧，嗱我唔係反對你。你阿媽，我亦都反對唔到啊！我講冇人阻到我從細我都飲勝嘅。你俾我講，我阻唔到你做呢啲嘢，但係你做呢啲嘢咧，佢係唔會痛嘅。
佢係唔會痛噶。其實係你聽到呢一段咧，個男主持咧，佢個名叫 Raymond Wong， 但係佢真名係叫做張恒。佢就話：你都唔使講啦，佢都冇反應嘅，佢都唔理嘅。係咪一路以嚟俾咁多嘅資訊俾我？因為見到我冇講嘢，冇出聲，係咪驚我唔知啊？係咪驚我唔知咧？係咪驚警方唔知咧？係咪驚寶福山冇通知我咧？係咪要提醒我去望一望啊？我諗一係你就係有份做嘅，一係你就係豬隊友。但係如果你話你真係完全唔知情，你接連咁樣講，不停咁樣講，而且由講我媽開始就變成好明確咁講阿劉師傅。阿譚記，依家唔代表威文嘅意見，我一定掘無邊絲，睇住你。我講咗㗎，你嗰次你唔信我啫嘛。我掘你啊，劉家良，我唔瞓。係咪真係冇王法㗎？我知道你同柬埔寨嘅關係，你亦都自己有講，係好威咁樣講，話你同柬埔寨啊、同緬甸啊嘅軍方啊有幾咁好啊，話你自己以前喺嗰度係香港唯一嘅戰地記者啊，你唔係戰地記者啊，因為香港嘅戰地記者我哋都知叫咩名，唔係你。但係你既然走出嚟話你同柬埔寨嘅關係有咁樣好，係嘛？咁呢個都令人哋覺得會打一個突嘅。點解咧？其實咧，偷骨灰嘅呢班人係咩人咧？我相信警方都已經掌握到啦。大概咧喺2025年嘅2、3月嘅時間啦，咁韓國咧就警方出咗個通報，發現咧有幾名中國嘅遊客，即係中國內地嘅男子，佢哋咧就去到濟州島呢一個韓國嘅寺廟入邊偷走咗6個骨灰龕。咁而咧係要求贖金係200萬美金嘅。後來警方根據佢哋冇俾人整爛嘅 CCTV 啦，一路就追查落去咧，就俾佢哋喺附近大概距離寺院1公里範圍嘅山邊，佢哋日夜咁去揾，俾佢哋揾到呢2個中國籍嘅賊人埋落去嘅骨灰，起翻晒呢6個骨灰塔。大家都知道最近韓國亦都係呢個柬埔寨詐騙集團好大嘅受害者，我諗你哋都見到晒啦。咁呢啲嘅人全部同呢班嘅集團係咪有關係咧？我覺得有。點解咧？呢個紅色通緝令而家係國際刑警係出咗紅色通緝令去捉呢啲人嘅。而咧個報道入邊講咗咧，呢幾個犯案者佢哋偷完啲骨灰埋咗啲骨灰之後咧，佢哋梗係唔會帶啲骨灰走啦嚇。佢哋埋咗喺當地距離案發地點大概1公里嘅一個山邊之後，佢哋咧係搭飛機嚟咗香港。跟住從香港再去柬埔寨嘅，相信就係佢哋嚟咗香港之後，就做下咗呢一單或者呢幾單寶福山嘅失竊案。究竟仲有冇其他地方唔知，但係俾人偷嘅都係名人。我唔可以講佢嘅名，因為呢個唔道義嘅。如果要講，由佢哋家人自己講。但係奇怪嘅地方就係呢幾個人個名都係喺同一個網台嗰度被講過嘅喎，被點個名嘅喎。好啦，呢啲人喺韓國嗰度犯案嘅手法就係話佢會攞咗你嘅骨灰之後，佢埋喺當地一啲附近嘅山頭。警察都話叫我咧就打定輸數啦。點解咧？因為你都知道最近有颱風啦，有大雨啦，有各樣嘅嘢啦。如果嗰2個骨灰箱係被同一手法埋咗喺呢個寶福山附近嘅萬佛寺嗰輪嘅山頭嗰度咧，一定係會俾大水沖走咗，係揾唔到噶啦咁樣。咁所以就話揾唔到嘅機會好大。咁而其他嘅嗰啲同樣都係咁處理噶啦，佢哋唔可能會拎住你嗰幾個骨灰去柬埔寨嘅。警方問我會唔會俾贖金，我唔知喺邊度聽到咧，6000萬。我唔記得咗喺邊度聽翻嚟呢個數字，唔肯確定，6蚊都唔會俾。心跳得好快，我唔會為呢件事俾1毫子嘅贖金。有錢我都會攞嚟幫助生人，
有錢我都係攞嚟將我對劉師傅嘅敬重同我哋嘅感情去幫助翻相同年紀嘅人。劉師傅係76歲嘅時候過身嘅，所以點解我話想喺龍華飯店嗰度開一場千歲宴，75歲以上嘅人全部都免費，我請。原因就係我寧願俾老人家去食飯，我都唔會俾贖金。講埋俾你聽，你哋最近都仲喺個節目度話要整死我，係咪？張恒先生話我要整死一個人，我一定要整到佢死為止咁樣。我都做咗一條片，用幽默嘅手法嚟應對你。但係如果你諗住係綁架又好，點樣都好，你就算捉咗我都好，何家嘅規矩係唔會俾贖金嘅，講到明㗎啦，你唔使諗住㗎啦，呢個係規矩嚟嘅，1毫子都唔會俾。但係如果你殺我嘅話，你最緊要都係殺埋何有標。當然你剩翻佢喺度，佢會好傷心、好難過。但係你剩翻佢喺度，佢亦都會盡佢一切一生嘅精力、一切嘅能力去搗破你哋，唔會放過你哋。你殺我，你最好殺埋佢。相反嘅都一樣。你會比較難綁架我、捉我、殺我嘅。我唔係點去街，我亦都有我自己嘅保安。所以你哋就去做呢個劉師傅係嘛？所以你就話要去掘我阿媽嘅墳係咪？係咪咁樣啊？你哋都好識得去打擊我錫嗰啲人，我身邊啲人啱啱？有幾多個網台講完道雲法師之後受到莫大嘅攻擊，包括芒向。身邊所有嘅人，只要係講過呢單嘢，幫過我手去查過呢單案嘅。甚至乎當時我哋都好諗過，即係蔡天鳳喎，佢仲有個軀殼未揾到嘅喎。咦？佢喺遇害之前嘅幾日，佢去過慈山寺嘅喎。當然陳金怡又講嗰啲嘢啦。咁當時就阿邵子峰啊、大佬 B 啊、阿 Mac Low 啊，成班我哋就話：不如咁樣啦，既然都咁講，我哋去呢個大嶼山嘅蘆湖精石附近睇下會唔會有啲乜嘢靈異嘅嘢發生啦咁樣。而家睇下單嘢，再睇埋原來香港變成咗呢個柬埔寨詐騙集團嘅詐騙基地，大廈都買咗一棟，上市公司都有2間，開埋保險公司添。慈善機構你覺得佢冇咩？呢單嘢入邊都有一間慈善機構係一日之間啊，間公司成立今日成立，第日就攞到個慈善牌啦。嗱，呢個我留翻俾第啲人講，我唔想太長啊。我個心係跳得好快，我唔會俾你得逞嘅。你冇諗住我而家講下，你望我心臟病發，佛菩薩會保佑。我未做完我嘅嘢，我未消滅你呢班咁嘅魔僧，我唔會死嘅。一日之間啊，而家你攞個88牌慈善牌，你幾年你都申請唔到啊！哇，間公司今日成立，第日就有個慈善牌啦。慈善機構第一洗黑錢，香港係一路都唔肯為慈善機構立法嘅，全世界都立法㗎，有慈善監管局㗎。睇下你啲錢係咪攞嚟洗黑錢嘅？因為慈善機構係最容易攞嚟洗黑錢嘅，開戶口。你再加埋揾個德高望重嘅大師啊、道士啊、神父啊，神父比較難啲啦，牧師啊咁樣嚇，即係冇一個統一監管嘅，即係壓住你嘅。咁佢整咗個慈善機構之後，呢班人搞到道貌岸然，你要培養一個人設咧，要10幾20年㗎。你要培養一個名媛啊！我戴名貴嘅錶啊、戒指啊，着名牌靚衫啊，揸好靚嘅車啊，用手袋啊，去好多呢啲場合啊，影晒相啊！法國個 model 啊，呢啲咁嘅大雜誌都要擺我做封面啊，全部都係假嘅，買翻嚟嘅，然後就攞嚟呃人嘅，跟住就好多投資者啦，好多人就會信佢啦。同樣宗教都一樣，可以揾一啲人培養咗佢啊！哇！呢個大師啊，呢個主持啊，呢個方丈啊。點解咁樣呢？開戶口容易好多。而家開戶口要做盡職搜查㗎嘛，佢哋會去上網啊，睇到哦，哇！呢個人福布斯喎，原來話佢係全世界十大富豪喎，哇！慈善機構啊，每年都捐幾千萬喎，呢啲咪就係攞嚟培養一個人設咯。
個人設培養係要好長時間，使好多錢，然後好多嗰啲電子錢包啊，嗰啲乜嘢物業啊、乜嘢戶口啊，全部都係用呢啲人去揸嘅。你走去破壞咗人哋嗰個擺咗咁耐嘅人設，你就大劑。嗱，青紅蘿蔔湯啊，我都俾人哋恐嚇咗啦，仲要都係公然咁樣恐嚇。點解一定要公然呢？好簡單，因為我老公幫我做嘅保安呢，所有我社交媒體上面都係要經過一個職員去審查乜嘢事，先至有機會係通報到我嘅秘書，再去問個何生先話俾我聽嘅。所以你係冇辦法直接揾到我嘅。世界上直接揾到我嘅人呢，都係嗰10個8個嘅咋。你揾唔到我，你咪一定要係通過呢啲咁嘅公開喊話嚟揾我咯。話咧要捉我上樓，將我整青紅蘿蔔湯喎。乜原來你哋真係呢個集團係有唔同嘅菜單嘅，專門負責煲湯嘅就係你哋呢一度係嘛？咁你話而家單嘢係咪越嚟越明朗咧？咁仲有都順帶講啦，你去消滅晒我嗰啲朋友，或者幫我手查案啊，或者係覺得即係曾經我哋都係去過，想話去呢個蔡天鳳靈探啊，又走去羅湖精舍做靈探啊，呢班人全部都已經係受害啦。包括芒向佢哋講話魔僧啊，笑咗一集，咁佢哋係想話去拉攏呢個芒向拉攏唔到啦，咁就變成巨大嘅攻擊對象啦。咁喺另外一邊咧，亦都係培養翻一啲佢哋嘅人。嗱，你見到其實阿楊太咧，佢不斷咧都係揾一啲網台咧，係俾錢佢哋咧，去幫佢搞佢永麗園啲嘢。有陣時可能係俾錢，有陣時請食飯咁樣啦，就係都係一啲好處啦咁樣。你見到楊太都俾好多好處我㗎，成日話想請我食飯啊咁樣。咁好啦，咁呢一啲嘅網台，而家人哋都好多好成熟啦，都成長咗啦，有啲肯做，有啲就敷衍下你啦，或者係俾面下你一集半集啦，鬧下我啦，咁就幫佢講下嘢啦咁樣。即係佢每一次無論係遇到永麗園要加租啊，又或者遇到任何嘅嘢啊，譬如係食環署點樣啊，或者係一啲佢俾老千啊喺咩深圳就呃咗佢錢啊，佢而家嗰個喺深圳嗰度有個限制消費令啊，即係好似我哋香港破產嗰啲咁嘅嘢，佢都要去揾一啲網台啊、雜誌啊嗰啲嘢咧，去幫佢去澄清嘅。咁但係呢啲都係一次起兩次止啦。咁所以而家就應該係會培養一啲，我哋會見到有啲培養咗啲新嘅網台出嚟，或者有啲唔係咁大嘅網台。咁我諗你哋自己可以去分析邊啲係邊啲唔係。咁我都有提醒我身邊啲朋友啦，呢啲網台嘅年青人啦，都有話俾佢聽，你哋咧唔好人哋報料俾你，你係當人好人，你都要睇下嗰啲唔知喺邊度爆出嚟嗰啲人咧，佢究竟係想點？咁你中咗佢圈套報料俾你，你走去捧紅咗佢，佢自己開一個就嚟搞你，目的都係要搞走晒所有嗰啲好嘅，即係憑良心做嘢嘅人，搞走晒你之後，佢哋就去接替咗呢個 YouTube 嘅生態。你睇下點可能話有個人開個網台，日日咁喺度講話張國榮有私生子，唐先生呃晒邊個啲錢啊咁樣，你都可以生存落去嘅。唔記得同你講啊，佢哋講咗下一個到陳百強啊，全部都係要搞我身邊啲人。都講翻寶福山啦，咁好在咧張國榮咧，佢嗰個骨灰咧就唔喺寶福山嘅。你睇到嗱，呢個余麗莎佢都真係親自去過嘅，都利用咗呢個骨灰龕做咗佢一啲要達到嘅目的。係咪成功？咁就因為假得滯，都好多人都唔會信。咁但係當然亦都有人信。你去佢嗰個網度睇留言，都有人信佢講嘢㗎咁樣。咁頭先都講啦，叫咗啲後生仔唔好再去輕易咁同啲陌生人去接觸。人哋話俾你聽，報料俾你，同你做朋友做成咁樣，佢又開一個網台，然之後就啲手法係非常之卑劣嘅咁呢一啲人你要睇下，為咗乜嘢咧？冇資訊性嘅，完全都係冇資訊性，然後就完全都係要你哋班人打交嘅咁樣。咁甚至乎話人哋反毒啊，話我身邊有啲人反毒啊，又點啊。咁呢啲如果係真係有咁樣做嘅，你報咗警咁耐都拉咗啦，係嘛？我哋有陣時啲嘢俾時間就可以睇到嘅。咁但係當然我身邊曾經報導過動橫法師嘅人，全部都好大件事啦，即係都係各方各面嘅攻擊。唔好低估咗我哋而家面對嘅情況。我亦都唔敢抱以希望政府會係作出一啲咩調查，
咁點解咁耐以嚟慈善機構都係冇慈善監管局嘅？呢啲一定都係有原因。我哋都會睇到國際網絡上政治圈嘅一啲嘅捐獻啊，各樣嘢都係要通過呢啲渠道。如果你去嚴得滯嘅話咧，咁好多嘢就水清則無魚。佢哋都要留翻一啲嘅方法，可以去籠絡一啲政治嘅東西咁樣啦。我又唔熟啦，即係但係你都係要俾條生路佢哋去做嘅咁樣。咁所以有啲嘢佢哋就唔揸到咁緊。咁甚至乎喺香港，你見到我哋啲詐騙電話都係算特別多嘅，即係好奇怪嘅話實名登記，咁應該所有嘅電話都實名登記啦，詐騙電話會查唔到嘅咩？咁就係查唔到咯。咁呢個實名登記制我都有探討過嘅。其實好似我女婿嚟香港咁樣，佢攞住本護照，佢都冇登記到佢嘅，佢叫佢自己上網俾個副本填一填就得㗎啦咁。咁我哋反而香港人攞住張身份證嗰啲真係實名登記，你出邊嚟嗰啲人其實都係好象徵式嘅，即係咁講。咁同埋當然我哋都有睇到好多新聞片啦，每一次拉到嘅嗰啲電話卡係幾多十千萬張嘅。總之咁樣講就係香港係特別多嘅。咁你都香港有好多啲大型嘅，我唔係講好多，起碼我見到嘅都有啦嚇，就係哇開咗一間好大間嘅飲食嘅嘢喎，一間餐廳或者一間酒樓喎。但係你明知道佢每個月都蝕好多錢嘅喎，點解會知呢？因為我朋友有份幫你頂咗手做幾個月咁樣，但係你又可以繼續經營嘅喎，一路係咁蝕嘅喎。點解呢？飲食業最多收嘅都係現金啊！嗬，去銀行嗰度入現金就好似寺院咁樣入嗰啲香油錢啊！我都係點到即止啦，唔識得講啊！點解忍咗咁耐都唔講呢？係因為我配合警方。我唔可以講俾你聽，警方而家查緊點樣樣。可以講俾你聽一樣嘢咧，你哋會好失望嘅。點解咧？你要知道柬埔寨詐騙集團咧，佢哋係分工分得好細嘅。佢哋譬如打電話詐騙咁樣，一個人就負責打電話同你傾偈，跟住會轉去第二個人嗰度咧，慢慢就攞戶口啊，成佢哋分工好細。同樣地，而家柬埔寨嘅詐騙集團，佢哋已經係伸延咗一個新嘅產業，就係骨灰。你會見到最近新聞就係白俄羅斯有一個女仔俾人捉咗啦，俾 KK 員捉咗啦，捉咗之後咧化咗做骨灰啦，同佢遺體火化咗，係要勒索翻佢屋企人幾萬蚊美金咧，先攞得翻個骨灰嘅。咁而呢一單嘢你都見到啦，做完之後翻去柬埔寨嘅，咁呢個骨灰就係佢哋嘅新產業，更加容易啦，因為個骨灰唔識得嗌救命噶嘛，係唔識得逃跑係咪？咁佢可以嚟勒索骨灰嘅家人啊，咁好多時候啲人都或者會俾。咁好啦，點解忍咗咁耐都唔講咧？個原因就係話警方話佢哋係需要調查，佢哋攞到啲線索會去繼續做。當然另外一方面都話俾我聽，打咗輸數噶啦，揾唔到噶啦咁樣，因為大雨係沖走咗啦。咁但係我亦都有分析過嘅。首先咧，因為分工好仔細，咁你睇下呢單嘢，你分析下，佢派咗啲人嚟係偷骨灰，佢偷咗啲骨灰之後咧，佢冇帶走。佢埋咗喺香港，然後跟住落去，你唔知道係邊啲人負責，就去通知保福山，喂，有啲嘢係你哋嘅喎，我攞咗喎，你會唔會通知家人啊？我哋傾下咁樣。第二步嘅人未必係同第一步嘅人係一樣嘅。好啦，咁你拉到第一步，即係你揾到呢個人啦，你已經鎖定咗佢身份啦，抄到晒嗰日出境係邊個啦，佢再入嚟香港，我拉你啦。你拉咗佢之後，你告佢咩啊？你告佢恐嚇勒索，唔係佢做嘅喎。你告到佢咩咧？你告到佢去偷嗰個骨灰龕，你甚至告唔到佢爆竊，告唔到佢刑事毀壞，因為佢冇整爛到你塊碑，好犀利㗎。嗱，我呢單 case 入邊咧，我劉師傅個碑大塊啦，但係都係低啊，好高嘅爬梯嘅都做到啊。呢啲係淨係熟手技工嚟嘅。好啦，咁你告佢咩咧？嗱，法律上骨灰咧係並不列為財產嘅，喺香港法律嗰度屬於啲廢物嘅。所有嘅遺體如果未經過改造，譬如你話又係嗰啲恐怖產業啦。如果你將一個人殺咗之後，你將佢做蠟像、做標本，咁你喺個製作過之後咧，呢一個遺體就變成一個商品，咁你可以去偷咗呢個商品，就係盜竊嘅。但係骨灰同埋遺體咧，喺英國法嘅定義上邊咧，就唔係財產嚟嘅。咁即係話你告唔到人偷骨灰、偷屍體嘅。
除非你整爛嗰個模，或者你整爛其他嘢，咁你就係刑事毀壞或者係爆竊。佢可以告佢咩咧？告佢偷個骨灰龕，偷個盒，個盒幾千蚊，你判佢幾多啊？你知唔知最近啊，即係我哋香港啲法律其實有多嘢都好離譜嘅，佢係特登就唔去立法嘅。我都會有一集咧，就會講下咧，就係香港販賣人口啊，即係試過有人咧就俾人哋喺香港就係又係咁樣通過 Facebook 識咗之後咧，就販賣咗去 KK 園，販賣咗之後救翻嚟啦。香港政府可以告佢嘅咧，係告佢咩咧？香港政府淨係告佢訛騙啊，訛騙咗佢去旅行啊，訛騙咗佢機票啊，訛騙咗佢一啲嘅錢啊咁樣嘅啫，冇辦法告佢販賣人口嘅。香港俾聯合國點名話佢係販賣人口嘅中心咧，已經好多年㗎啦。但係到目前為止咧，香港都冇就到販賣人口去立法嘅。某個女仔賣咗個男朋友10萬蚊去柬埔寨咧，冇嘢㗎。咁點解唔立法咧？唔明。正如而家大家鋪天蓋地咁都喺度講緊啦，點解成個柬埔寨集團咧，香港買咗即係嗰啲詐騙集團俾人點晒名㗎啦？然後咧就香港買晒物業啊，開埋保險公司啊，做咁多嘢上埋市啊，咁你都唔去理，我都唔知。可以立法㗎嘛？希望佢以後立法局嗰度可以即係做翻好少少啦。呢啲好啦，唔單止呢個人口販賣冇立法，骨灰呢樣嘢都冇立法。澳門、大陸都有侮辱屍體呢啲咁樣嘅罪嘅，你唔可以去掘人哋嘅墳墓㗎嘛。你唔可以去偷人哋嘅骨灰㗎嘛，但係香港就偏偏冇立法。咁你有冇覺得好奇怪咧？所有香港冇法律嗰啲嘢咧，管唔到嗰啲嘢咧，全部都係攞嚟俾詐騙集團用緊嘅喎。基本上全部都係嘅喎。咁即係呢班人咧，其實可能有更高層有啲好叻嘅律師幫佢哋做緊嘢都唔定嘅喎。因為老實講呢啲唔出奇嘅，你都見到好多律師知道邊棟樓啲人死咗嘅，咁啊假扮嗰個死者去買埋啲樓按揭，乜都有。啲詐騙之都咧，即係香港真係犀利啊！咁但係你唔好話政府唔做嘢乜咁樣，政府自己都俾人呃啦。嗰單水嗰單嘢點計啊？唉，我真係唔識講啊，真係。所以呢個管治方面咧，真係要加強啦咁樣講。咁所以我就都有同警方分析過，你拉到佢又點咧？你拉到佢，你咪最多告佢偷咗嗰2個骨灰龕咯，係咪幾千蚊？咁你嗰個判刑價值都係根據嗰個。即係判刑嗰個長短都係根據嗰樣嘢嘅價值嘅啫嘛，咁你偷嗰2個盒，偷埋我嗰張字條啦，張字條更加係唔值錢添啦。咁你話你告佢啲乜嘢咧？佢有咩制裁咧？咁咪最多就坐2個月監咪就走咯，跟住佢翻嚟都冇問題㗎。佢過咗幾耐時間，佢又可以翻嚟。咁同埋為人哋詐騙集團㗎嘛，整個新嘅身份，係咪個個都係咁嘅樣㗎啦？佢攞人張身份證都係咁嘅平頭裝肥頭耷耳都係咁嘅樣㗎啦，係咪？你拉佢乜嘢啫？成街都係假和尚，香港係咪？成日都係周圍去呃錢就成。老實講，嗰啲詐騙集團啊，偷你骨灰嗰啲啊，佢嚟到香港，佢一下偷骨灰之餘，仲可以做埋假和尚，一條龍服務，即係呢啲都係全部我哋好無奈嘅，因為你睇見咁大件事都唔去查，係啦，咁都講埋啦，都要讚一讚01嘅。咁01咧。唔單止就係即係揭發咗呢個好多呢啲嘅詐騙案啦，包括啲影子學生啊，即係啲大陸嗰啲學生根本係冇嚟香港翻學嘅，佢喺大陸翻緊學嘅，但係同一時間佢香港某一間嗰啲咁嘅私營學校咧，都係啲騙子開㗎啦，就然後喺度翻學嘅，咁可以一個人可以分開2個身份嘅，到最撈尾咧佢就可以攞住香港呢啲咧就去申請外國大學嘅，都係呢個01踢爆嘅。01咧亦都我相信咧就可能都已經知道咗我今日要講嘅呢件事。咁點解我一定要快啲公開咧？個原因就係咧，01嘅偵查組咧已經揾到我門口啦。咁我可以點算咧？佢問我係咪真係骨灰偷咗啦？咁我可以有3個答案嘅。第一就話唔係，第二認咗佢啦，第3就話不予置評。我唔可以講大話，即係無論我點樣配合政府都好，呢樣嘢對唔住我做唔到。因為如果我講咗大話之後，對件事係冇幫助，我亦都唔中意講大話。你逼唔到我㗎嘛？我覺得揾到上嚟門口係咪？咁而且後來仲更加知道咧，唔單止係一個傳媒知道啦，咁咪雞仔咁密都爆出蛋係咪？咁所以我就冇辦法啦，我要講啦。因為點解咧？呢件事咧，我係遵從警方嘅指示咧，係冇講俾人聽嘅。除咗
劉師傅個徒弟阿 Mark 之外，同埋我自己2個女之外，我冇話到俾阿劉師傅嘅親兄弟姊妹知道，我亦都冇話俾阿劉師傅原配嘅仔女知道，未講。所以如果係記者或者報紙爆咗出嚟先講俾佢哋聽咧，就非常之唔好。咁所以冇辦法，我已經通知咗佢哋啦。你而家見到呢段片嘅時候，我已經通知咗佢哋啦。咁亦都太多其他嘅親戚朋友啦，咁我都冇辦法個個打電話噶啦。咁唯有就係咁樣喺傳媒爆出嚟之前，我先講啦。啊，仲有一個人知道嘅，就係咧知道咗骨灰被偷之後咧，我就喺度當時都係諗啊，即係我冇諗到贖金嗰啲咁嘅嘢啦。我就係諗，會唔會攞呢啲骨灰去做巫術咧？因為啲乜太咧好識得搞呢啲降頭喎，咁樣識得好多師傅嘅喎。嗰陣時又未知仲有其他人啦，即係我以為淨係針對我嘅，淨係針對阿劉師傅。我以為係咁嘅，當時好單純嘅，啱啱開始接到嘅時候，咁我就好驚，我就打咗電話俾2個出家人。第一個就泰國嘅出家人啦，咁我就即係每一年都請佢去做禪修營嘅，就講點樣樣。咁泰國嘅出家人就話咧 ，OK， 我哋會幫你念經嘅咁樣。咁你知道因為泰國嘅出家人係南傳佛教啦，原始佛教都係簡單啲，冇咁多儀式嘅嘢嘅，即係咁樣。另外一個咧，我就係同虛雲寺嘅趙月師講，跟住趙月師就第一件事就問我，佢話：你啲細蚊仔啲名你俾我。咁我俾咗佢6個細佬哥嘅名，因為都係阿趙月師擔心。其實泰國嘅師傅都有講嘅，即係可能係邪術，有人會攞嚟做邪術。我就唔係好明呢啲邪術係點樣樣啦，即係傷害個先人咧，定係傷害佢嘅後人啦咁樣。咁但係無論點樣都好，阿趙月師咧係幫我哋咧係即係幫原配嘅。同埋我自己嗰2個細蚊仔，6個細蚊仔都係有做咗一啲保護嘅儀式嘅嘢嘅，好多謝佢咯。咁呢件事知道嘅人就係咁樣啦。咁當然你哋而家都知道啦。嗱，可以講嘅就話無法無天啊，點可以咁公然嘅咧？日日咁樣話要去掘阿劉師傅嘅墳，你係想通知我啫，我已經知道啦。你唔好再去搞阿張國榮啦，去到寶福山，係咪因為阿堂堂攞住啲骨灰，所以你咁憎佢咧？要係咁鬧佢咧？其實今日都要講噶啦，因為佢寫到明下一個目標係陳百強。我講到呢度好啦，我心跳得好快，我手又喺度震，手好凍好震。唔識得點再講落去。詐騙集團，你哋唔好再搞啦。有啲人你可以嚇佢，佢會收口，或者收唔到口嗰啲，你會整青紅蘿蔔湯，係嘛？但係有啲人好似我咁樣。你如果唔係日日咁樣去揾人去搞我喺個網台度講咁多嘢啊，我久而久之都會忘記咗個人設㗎啦，係咪？佢揸住啲荷包又好，揸住啲咩大陸嚟嗰啲現金捐款啊，點樣成都好，即係聽講好多現金捐款啦。即係我睇翻，即係之前啊有啲陳金怡啊話咩 U 啊嗰啲咩虛擬貨幣點樣去賺錢，喂，呢啲係你嘅事 ，OK？我其實最簡單嘅就係話，你唔好搞到個佛教就 OK 㗎啦。咁你叫換個身份去做第啲嘢，點樣都好。但係你用呢啲方法嚟整我咧就唔得嘅。個原因咧就有啲人係越撳越彈嘅，即係你越叫我唔好，我就越要做嘅。你唔好再提我，你唔好再理我，我會唔記得㗎嘛？係咪？我而家就算講嗰個定位指嗰個尼姑啊，即係我都講得好少啦。再前啲嗰啲咩夏威夷啊嗰啲，咁啊唔記得咗啦。咁人哋嗰啲咪叻咯。你唔再提嘅，慢慢冇咗新聞價值嘅，我又唔再提，咪過去咯。你去整一紮網台係不停喺度講，係咪？最近嗰次仲要話，我屈啊杜雲法，要雍正精屈啊杜雲法師，所以要佢死啊咁樣。你咪自己攞嚟搞咯，你咪不斷咁樣再重翻提呢件事，人哋咪繼續記得咯。你仲要咁大件事，而家連骨灰你都牽涉埋。即係你哋詐騙集團啊叻啦，即係識得知道邊啲法律啦。咁你都
揾埋一個心理科醫生啊、精神科醫生啊，冇啊介紹買苗醫生，你分析下我啦。你咁樣去撳我係唔得噶嘛？你揾人哋喺澳門同我講，即係第一個同我講嘅人咧係一個佛教德高望重嘅人，佢就話咧佢哋做緊一啲好大好大嘅項目，咁就叫我唔好去搞我呢個項目咁樣。咁我一路以嚟都係以為大嶼山保育基金啫，10億啫嘛。唔係，其實嗰陣時唔係覺得真馬嘅，嗰陣時哇10億銀喎，我整壞咗人哋10億銀喎，最後攞唔到嗰個錢啦。咁我都話啦，嗰個明日大嶼唔做啦，你唔可以賴晒我。咁但係當然明日大嶼唔做係後期嘅，佢哋攞唔到就係前期嘅，咁就賴我噶啦。咁我以為係嗰10億啫，而家一知道係柬埔寨嘅人嚟偷劉師傅嘅骨灰，咁就唔係嗰個保育基金啦。我而家講緊嘅，所以而家10億啫嘛，因為我哋講緊嘅原來係1000億。咁明啦，係嘛？咁當時嚟揾我傾，我都唔知係傾乜，因為我根本都冇傾落去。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無論你俾我再多嘅錢，我都唔會要嘅。我都已經咁嘅年紀啦，我咧就唔會受金錢嘅利誘嘅。即係呢個已經，不過你哋唔係香港人咯，你哋唔識我嗬，唔知我啲歷史嗬，我唔為錢嘅。我可能可以做啲好戇居嘅嘢，好違經背道嘅嘢，但係就因為我係跟住我心行，我唔係跟住啲錢行。呢個概念我諗你唔明嘅，你同樣都唔會明。我哋香港人有一樣嘢叫義氣嘅，你諗住去搞我，要我去督我啲朋友啊？你哋 send 咗幾多個信息去恐嚇大佬 B 啊？叫我大佬 B 去督呢個嗰個出嚟啊？幾多嚟俾我？要我去督邊個啊？我唔會做嘅，因為我哋香港人係有我哋嘅價值嘅，唔會做呢啲嘢。咁當然你嚇我都好似冇用咯。你再偷骨灰啊！我而家話埋俾你聽，呢招你都失敗埋啦。OK， 最後咧就我要衷心多謝香港警察，佢哋係盡心盡力咁去查呢一件事嘅。但係掣肘於法律，無論你幾咁勤力都好，最後嗰個結果未必係理想嘅。咁而幫手調查嘅呢一班嘅警員都係只係喺呢一個層面嗰度，就係呢個骨灰咁樣。咁我但係都好多謝你哋嚇，一班幾好嘅警察嚟嘅。咁但係我都同你講聲對唔住，因為今次咁樣講咗出嚟係可能係會引起好多人不安。甚至乎可能會有好多人咧，就去寶福山嗰度咧，會睇翻佢哋自己嗰個先人有冇俾人喐動咗咁樣樣。咁啊，呢個真係對你唔住啦。咁但係對唔住啦，即係我冇咁偉大，為咗公眾利益講，我即係擔心傳媒爆咗出嚟之後，劉師傅有好多徒弟，我冇辦法做一通知，亦都好多親戚朋友啲唔喺香港，冇辦法做一通知。我唔想係喺其他媒體嗰度佢哋睇到，我希望我自己講先，所以我就趕快咁樣將呢件事講咗出嚟。咁今日我都唔會叫大家訂閱讚好㗎啦，唔適合。如果你要留言嘅話，多謝你咯。如果你可以分享嘅咧，希望你哋如果有啲朋友係住喺寶福山一帶1公里範圍之內，你哋如果懷疑啲土壤啊，或者係一啲擺骨灰嘅地方多咗啲嘢，或者你哋睇到阿劉師傅嗰2個骨灰盒，因為咁大個盒，呢班人係唔會咁神心去攞到好遠嘅，一係就埋咗，一係就擺咗人哋嗰啲擺骨灰嗰啲龕嘅嗰啲後邊嗰啲地方，甚至乎可能嘥喺廁所，我唔知。但係如果你哋可以分享到一啲住喺附近嘅朋友，留意一下，大概喺呢個8月到10月嘅期間，因為而家冇辦法確定係幾時，因為其他啲失竊案係5月就已經發生㗎啦。咁但係劉師傅呢個應該係可能係之後嘅，可能係8月嘅。但係無論係咩月都好啦。你哋睇一睇四周圍附近你哋住嘅地方有冇啲，尤其是沙田區一帶、寶福山嗰一帶，
睇下會唔會有一啲奇奇怪怪嘅，有啲土壤俾人喐過啊，啲嘢俾人埋咗啲咩落去咧？如果有嘅話咧，我哋多啲人揾，我諗應該係機會會大啲嘅。講到呢度啦，多謝你哋。